單嘢好似越嚟越大鑊咁喎。咩好似啊？直頭大鑊啦！全靠祖哥你親自策劃、親自處理、親自行動啊！其實我想嚇下肥婆啫嘛，點知一時衝動搞到咁大鑊嘅。係啦，美國當年抌原子彈啊，都係一時衝動啫嘛。而家全世界都話佢啱啊，做得好啊，不如放咗佢啦。放咗佢呢啲人頭豬腦。唉，你黐咗啊！食得豬腦。而家放人又係綁架，收咗千9萬至放，又係綁架，咁就收咗錢至放人啦，傻佬！我唔玩啦。哦，而家大家都洗濕個頭，你玩唔玩啲咁大罪嘅咧？趁佢哋而家未曾識穿你，你翻去佢屋企做臥底。如果佢一報警咧，你就翻嚟報串啊！我去洗個頭先。唉，去啦，去洗濕個頭啦！小口祖啊，你知唔知我細女俾人綁咗㗎？咁你知唔知係邊個做㗎？人哋會知啊！咁都好啲。嘢都算晒你啦！做咩外賣存款啊？大啦，2000萬冇咗2000萬啊！唉，而家乜嘢事咧，只可以當假如，咪當我哋冇中過咯。咩假如啊？根本就係中咗嘛！係啊，咁你都有個2000萬啦，你睇下隔離咗有冇人有過啊？而家唔係講錢嘅時候，係諗點樣救個女。咁咪就係錢啦，冇錢點救個女啊？我退咗張機票啊，同埋由細到大嘅利是錢都喺度噶啦。老大，都唔夠錢贖細妹啊！傻女，你真係生性。你真係乖啦你。喂，唔打電話。係啊，唔打。喂，弊啦！佢哋真係冇晒錢啊！佢哋俾銀行撻晒啲錢啊！而家打回原形啊！咁我哋咪白費心機。不如放咗條呢妹算啦。算，我哋冇咁大風險噃。喂，咁究竟佢哋仲會有幾多錢啊萬零蚊到咧。萬零蚊，簡直係侮辱，唔放。除非佢肯侮辱我哋幾10次啦。唉，你兩個真係喺衣兜度揦飯食啫。拿到飯，你都有份食噶。唔好感情用事啦，佢家姐係你女朋友我知，但係我哋係你嘅兄弟喎，係咪先？係咪？梗係啦。即刻嘈佢50萬。喂，我係彪叔啊，你知道倒閉就好啦。咩話？50萬？我而家連5萬都冇啊！你冇殺我女啊！我避啊！喂，我個女而家點啊？佢好平安。我放佢落嚟睇電視，仲俾糖佢食添。我啲糖好大粒，好甜嘅。我要見到個女先至俾錢啊！招大，媽咪呢度好多老鼠啊！聽到聲啦，問大耳窿借50萬啦。聽日下晝，你將啲錢擺喺個2寸厚嘅皮夾度，拎住無線電話，喺九龍塘坐3.9嗰班頭等火車，你就會見到你個女噶啦。喂，你去嗰邊準備偷拍哦。阿財會唔會喺車入邊交錢啊？我行運咁多卡都唔見綁匪同招弟。喂，你哋而家喺邊啊？我哋啱過咗中文大學，前面有條公路，你個女會喺公路度出現，見到你個女就即刻抌啲錢出火車。喂，啲窗打唔開嘅點調錢啊？去洗手間啊！我哋有窗可以抌錢嘅。就係呢個窗啦，2寸厚嘅機啱啱好啊！呢個火車去到大埔墟先停站，即使我哋報警，啲綁匪都大把時間走噶。咁我咪眼白白睇住女救唔到，真係蠱惑！我出去影低佢哋嘅樣做證據。招弟啊，招弟，掟啲錢出去，掟錢，掟啊，掟！快啲掟啦！招弟快啲翻嚟啊！大哥，我冇晒錢啊！你哋收到錢啦，你哋安樂啦。彪叔，我真係對你唔住啊，我會放你個女噶啦。你係邊個？死啦！你喺大埔落車，趕嚟馬鞍山石礦場救你個女啦！馬鞍山石礦場啊！錢啊！喂，佢話碌咗落去啊，推返上嚟至得啊！幫手推車啊！咦？你
喂，你妹，聽住啊！一陣我撞你一揸，你就話尿急，咁你就借尿遁啊，知唔知啊？知道啦，笑口組。你點知係我㗎？我一早就知啦，不過費事揭穿你，驚你殺我滅口啫。哎呀，好急啊！我要去廁所啊！唔好嘈啊！我忍唔住啦！唔准去！你要忍！係咯，俾佢屙啦，真係濕你嘅車咋？真係麻煩啊！門都唔閂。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走啦，走開啲啦！有咁遠，走咁遠啦，喂，走啦！你做乜放咗佢啊？你黐咗線啊？捉住佢殺佢咪冇啊！佢係細路女嚟嘅啫。哎呀！唔好殺佢啊！佢係細路女嚟嘅啫。唔走㗎啦！冇理由嘅。嚟打電話俾肥婆姐，大哥，不如報警啦！報警，殺咗你！大哥，老豆，招弟啊，招弟，你唔好離開我啊！石堆下邊有個，嗰邊閘口仲有一件，其他嘅跟上我嚟。乖女爸爸錫晒你。阿妹，家姐，招弟，招弟啊，招弟，招弟，媽咪，你快啲阿媽，你冇嘢啦嘛？乖女啊！哎呀，呢個衰人啊！你咁抵死啊，幫下我啊！賤人啊！打死啲衰人嚟嘅！仲有一件喎。唔關佢事嘅，佢嚟救我噶，佢好人嚟噶，嗰兩個先至係綁匪嚟噶。笑口總 ，I love you。笑口總，佢有份㗎，佢有份㗎，唔好放佢啊！笑口總，你真係好人啊！我誤會咗你啊！你係我心目中嘅大英雄，你太好啦，太好啦！係啊，真係好份㗎，拉埋佢啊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Pauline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好嘢！小口總。
辦啊？喂，綁架嗰件嘢咧，淨係得你知咋，你唔好爆俾人知啊！嗱，我以後都唔做壞人噶啦，啊！小口總，哎家陣揾你啊！咩啊，我嚟啦！小口總，一年一次，冇拖冇欠。哎呀，咁快都係洗面。唉，諗落我哋都係唔做啲有錢佬，會俾人標心嘅，都係做翻窮人好。嗱，淨係有3個女喺度已經係寶啦。唔止3個啊！咩啊？你大哥，恭喜你！嗱，呢次一定係仔噶啦，如果再係女啦你會向醫院退貨啊嘛？啱。而家有一項特別報告，財政司啱啱喺1個鐘頭前正式宣布，動用外匯基金挽救恒豐銀行。雖然有多位議員大力反對，但係恒豐銀行已經得到政府接管，決定喺明日復業，所有嘅存戶都可以喺該銀行提取佢哋嘅存款。冷靜！唔好咁大聲，唔係出邊啲人聽到又嚟度嘴。老馮，我哋邊有錢再借俾你啊？唔係啊，我嚟還翻晒啲錢俾你哋噶。我老婆同個男人翻咗嚟，佢哋一齊翻嚟住啊。你老婆有男人，你仲咁開心嘅？梗係開心啦，個男人好有錢噶。老婆，咩好料啊？